善學今朝出門口涼咗喎。係啊，海欣，日頭仲幾好天，幾好陽光添啊！先睇下分區氣温，截至上晝7點，各區嘅最高氣温介乎24至到27.3度，至於最低氣温就介乎22.8至到25.2度。轉睇下風雨圖，一股大陸氣流正係影響廣東，同時同低壓槽相關嘅驟雨同埋雷暴影響緊南海北部。預測大致多雲，有一兩陣驟雨，日頭短暫時間有陽光，最高氣温大約29度，吹和緩嘅北至東北風。展望未來一兩日天色明朗，但係仍然有幾陣驟雨。星期六有幾陣驟雨同埋雷暴，星期日同星期一部分地區嘅雨勢比較大。預測今日上晝嘅空氣質素健康風險，一般監測站係低至中，路邊監測站亦都係低至中嘅水平。預測今日嘅最高紫外線指數係8，強度屬於甚高。跟住睇埋大灣區城市嘅天氣，澳門明朗，珠海多雲，中山江門多雲，肇慶佛山多雲，廣州東莞多雲，惠州多雲，深圳雷暴。天氣先講到呢一度啦。